好啦，今日嘅天氣都非常之好啊，暫時咧都見到陽光普照啊。雖然話對面呢有啲雲啫，咁但係睇落去都唔似會落雨啊。咁啊，既然呢幾日天氣咁好呢，草地都已經掛緊好自快地噶啦。咁啊，今日正常天氣啦嚇，望落啲草都唔錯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今日用條跑道就比較少用一啲嘅 A+3跑道，因為向來都係季初用咗一兩次，咁去到季尾又用一兩次咁嘅啫。上季又用咗6次咯，但係學你話齋啊，季初用完呢，去到3月30號之後就已經冇再用噶啦。好多時 A 啦、B 啦、B+2啊、C+3咁樣用啦，A+3啊反而少啲，B+2都唔多嘅。咁啊，另外見到啦，外欄嗰邊都開咗一條輔助欄啊，因為今日呢都有場直路賽啦。咁啊，直路賽係我哋嘅今日嘅國慶杯啊。各位家庭觀眾早晨啊！咁啊，今日呢就嚟到10月1號國慶賽馬日啊！今日我哋嘅焦點賽事就會係第7場嘅國慶杯。咁啊，今日呢就10場都係草地嘅賽事啦。今日而家已經過緊好自快地牌啦。今日風和日麗，陽光普照嘅。今日照計場地都十分之好啦嚇，今日啊，咁啊10場賽事咁全部都係草地。咁啊，啱啱就潘頓就成為熱門嘅保衛者，好犀利喎！佢嗰啲熱門唔係講緊即係20零30蚊喎，係10幾蚊、10幾蚊嗰啲小鳥天堂啊、包裝戰將啊。小鳥天堂呢就贏得輕鬆啲啦，包裝戰將呢就少少吃力啊。咁希望馬匹繼續有進步啦。咁仲有啲天天灑落啊，亦都可以順利可以大熱門得手嘅。啱啱嗰啲呢熱門就好威水啦，但係睇翻今次嘅潘頓手馬冇咁熱喎，起碼。好啦，咁啊，啱啱同大家講完潘頓之後，我哋再睇一睇個場地先。咁啊，場地草地方面呢，可能因為呢排都陽光普照，已經掛緊好自快地牌啦。睇埋個灑水報告啦。咁啊，比較多雨量呢都係星期四啦。星期四呢就過百毫米嘅雨量啦。咁啊，星期一都灑咗陣雨嘅，咁啊6毫米左右。呢排天氣好啦，所以都灑得比較多水嘅。星期六咁啊，賽事前一日灑咗24分鐘，咁今日呢都賽前一日星期二灑咗26分鐘啊。咁啊，其餘星期一啦、星期日同埋星期五呢，就灑咗6分鐘水嘅。咁啊，睇翻過去7日雨量啦，都係早少少噶啦。過去7日雨量有132毫米嘅雨量啦。今朝啦8點9嘅時候喺終點處去到馬房灣對面直路1400去1200米同埋直路灣呢，灑咗8分鐘水啦。其餘跑道區域就灑咗6分鐘水。咁天氣許可嘅話，就喺第5場賽事之後壓地啊。場地測計指數2.72啦。睇埋個風向啦，咁啊12點10分嘅時候呢，就度到吹緊東北偏東風啊，每小時就6公里。咁而家啲風向啊，或者有啲咩雨水啊，都可以上翻我哋嘅官網呢，有翻啲天氣報告啊，可以同大家睇翻噶啦。咁啊，而家見到呢啲旗仔飄揚啊，我哋直路呢邊少少逆風啦，就唔算話好行嘅。今日呢，用 A+3跑道，A+3跑道比較少用嘅，數據都少啲㗎。咁啊睇到內碟啦，落到21 win，中碟啊22 win，外碟11 win。但係你話上名率嚟講呢，都係中碟比較多喎，攞到43個批啊，外碟都唔係好差嘅29個批。咁但係整體入到最後直路階段啊，中央跑線好啲喎，22 win 43批。都好唔同㗎，因為3月30號嗰日呢，就擺前面着數啦，1月26號嗰日呢，就幾好追嘅，所以最緊要都係睇翻今日呢跑落去個場地偏差係點啦。我哋呢個鏡頭望一望啦，見到呢，其實內欄啲草保養得唔錯嘅。不過今日嘅途程分佈呢，就集中喺1400樓下嘅，係得第5場嗰場4班就跑1800，所以跑完之後會壓地啦，長途少少。咁但係可以睇下個偏差喎。如果你成日都跑開1200、1400咁，可以有啲路數捉下噶噃。睇下好唔好追啦。平時嚟講，其實1200呢，你話留到好後就唔係好着數噶啦。開羅日嗰日嘅 A 跑道呢，個地濕濕地就好利外面追嘅。
不過有時成日都話潘頓好咗又成績，之後嗰次可能成績麻麻，但係多數係跑馬地啊。咁而家跑完一次日賽，又再跑日賽，會唔會可以冧莊喎？冧莊成為騎師王啊！騎師王今日佢哋即係同阿布文啦開飛都幾熱嘅。布文今日可能又有氣勢啦，咁啊頭場呢，自在福星都係第2熱門啦，而家42蚊。咁啊睇翻呢，有保入馬匹啊，3場3號全神貫注保入咗嘅，咁啊馬匹啊騎師就係周俊樂啦。